好，今日嚟到增大屋籃球場，咁個框3.03米左右啦。係啊，咁啊，開波 ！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嚟到 AE Dunks Channel 啊。咁啊，正如啱先所講啦，今日嚟到增大屋嘅呢個籃球場入樽嘅。咁呢個籃球場呢，係喺車公廟附近嘅一個籃球場嚟嘅。雖然都要行一段時間啦，但係佢係比較近車公廟少少嘅。咁呢度嘅籃球場呢，平均都係比較標準嘅。雖然係可能矮多2-3 cm 啦，但係我諗最矮嘅框應該都有3.02米，係啦。咁啊，高嘅話我相信應該有3.05米。不過呢，呢個籃球場有個唔好處，就係佢個地下係斜嘅。我哋嗰日係入咗2個唔同嘅籃框啦，而嗰2個場呢，個地下都係比較斜嘅。咁因為我係一個拋波型嘅入樽選手啦，即係我持球能力比較弱少少。因為我自從傷咗個膝頭哥之後，就好少再攞住個波入樽啦。咁你哋可以見到呢一球呢，當我將個波拋出去嘅時候呢，個波係向隔離嗰邊斜，係向下斜嘅。咁我拋咗2次都係向入面斜嘅。咁你就知道呢個地下係麻麻地啦。咁基本上我次一拋呢，佢就會偏離咗個軌道，所以好影響我跳嗰個感覺同埋個節奏嘅。同埋我要就翻佢偏離嗰個角度去跳呢，其實係有少少難嘅。因為呢一個場係比較歪少少啦。咁我哋會轉去第二個場。咁第二個場就 exactly 係3.03嘅框嚟嘅。咁呢個 around 係3.02.5左右啦，或者可能3.02.8啦，係啦。咁隔離個場係好少少嘅，再加上嗰陣時我熱完身啦，所以我喺嗰陣時，我諗頭2-3球我已經開始入到樽。同埋我想講 Benson 咧真係好誇張，你見我樣係真係擰晒頭啊！佢又再一次爭少少投屏框。其實佢呢一日跳得唔係話太高，對比起荃灣嗰陣時，我覺得荃灣嗰陣時真係佢巔峰嘅時候，佢嗰陣時係真係投屏框嘅。我想講係啦，今日呢一次係爭少少啦，但係佢都係好勁噶啦 Benson。咁今次仲有另外一個人叫阿丁啦，咁阿丁係另外一個我認為單腳數一數二勁嘅一個登卡嚟嘅喺香港。咁佢係比較偏向持球型少少啦，即係佢攞住個波入樽會比較勁少少嘅。因為其實拋波你需要好講節奏感啦，波嘅軌道啦，同埋你拋得靚唔靚去決定你跳得高唔高嘅。咁啊，大家喺欣賞我哋入樽之餘呢，咁我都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少少一啲嘅 training theory 啦，因為都唔想大家齋望入樽咁悶啊。咁今日就同大家科普一下 FA curve。咁啊，相信好多玩爆發力嘅，或者你有做開一啲爆發力嘅 research 啦，甚至你有學過關於爆發力嘅人都有聽過呢一樣嘢㗎啦，就係 force velocity curve。咁大家望一望呢張圖先啦。基本上呢 force velocity 呢，佢有分5大類嘅。咁第一類啦，就係 max strength 或者係 absolute strength。咁佢係你嘅 one rep max 嘅90至100% 嘅重量嚟嘅。動作大致上啦係 squat 啦，仲有甚至乎係 deadlift 啊、hex bar deadlift 啊、hip thrust 啊等等之類呢一啲動作，佢係 build up 你嘅絕對力量。第二個係 strength speed 或者係 accelerative strength， 就係你嘅力速，佢會係你嘅 run max 入面80至到90% 嘅重量。動作包括啦有 park clean 啦，一啲 band 或者 chin 嘅 resistance squat 啦等等之類。而第三個呢，就係 peak power 最大功率，佢會係你嘅 run rep max 大概30至到80% 嘅呢個重量。動作包括有 hand power clean 啦、squat jump 啦、hex bar jump 啦、hand power snatch 啦等等之類。而第四個呢，係 speed strength， 即係我哋嘅速度力量，佢會係你嘅 run rep max 30至到60% 嘅重量。動作包括有 band assistant jump 啦，或者 medical ball slam jump 啦等等之類呢啲動作。而最後就係 maximum velocity 或者係 absolute speed 最大速度。咁啊，內容包括有一啲可能 depth jump 啦、sprint 啦、
一啲 plyo 等等之類嘅 training。咁所以呢，大家睇呢張圖，大家就要知道啦。其實練爆發力呢，你要涵蓋呢一啲嘅層面，你先會叫做係練得好嘅。因為我見普遍啦，好多人練爆發力呢，佢哋淨係齋做大重量啦，再加一啲入樽啊或者 plyo 啊嘅一啲 training， 佢哋係冇一個好明確嘅週期去知道自己究竟要練啲乜嘢，佢哋究竟缺少咗啲乜嘢。關於週期性訓練或者係 programming 啊，你應該點樣安排你嘅課表啊？呢個又係一個好大嘅議題。如果有機會嘅話，我下次再同大家分享。翻嚟話題，所以你會見到呢，好多人佢哋好集中，淨係練 maximum strength 或者係 maximum velocity， 而忽略咗中間嗰啲唔同功率嘅輸出。真正好嘅爆發力訓練呢，佢係應該涵蓋晒所有 every curve 嘅動作。如果你淨係做 squat 啊，然後間唔中去跳下，你就可以越跳越高呢，我只能夠講你而家仲係練得太少。週期性訓練嘅其中一個要點就係，當你完成其中一個區間嘅訓練，你要跳落去下一個區間嘅訓練嘅時候，我哋要做嘅係盡量維持上一個區間做到嘅重量，唔好俾佢跌得太勁就 OK。喺呢度補充多一樣嘢，我哋之前有講過一個 training theory， 就係叫 complex training。就喺杭州嘅 training 嘅嗰段片入面，我係有講過 complex training 嘅理論啦，同埋佢嘅訓練方法係點樣。咁而 complex training 呢，佢就係涵蓋晒所有 every curve 入面要做嘅唔同嘅功率輸出。佢就係涵蓋咗譬如話 maximum strength 啦，跟住再加一個可能係 speed strength 嘅 training 啦，然後佢翻到去一個 strength speed 或者係 peak power 嘅一啲 training 啦，然後去一個 maximum velocity 嘅 training 嘅一個嘅動作。所以你見到加好多唔同嘅 training 方法，都會開始涵蓋好多唔同速度嘅功率動作。不過記得一樣嘢啦， complex training 係比較適合一啲高階少少嘅 trainer 去 train 嘅，因為佢會令到你嘅神經負荷好大啦，佢有機會令到你好快 fatigue。所以呢，如果你係新手，你仲未係好適應或者好習慣一啲訓練嘅方法，你仲係 build up 緊你嘅 strength 嘅時候呢，我就唔係好建議你做一啲咁高階嘅 training 嘅。其實講 every curve 都仲有好多嘢可以講嘅，不過睇下大家有冇興趣繼續想知。如果大家都想知嘅話，俾個 like 或者留言話俾我聽，咁我到時會再同大家講解關於 every curve 嘅 details 嘅。咁我今日要分享嘅嘢就係咁多啦。好，咁翻嚟入樽啦，你會見到呢，阿 Benson 開始學點樣拋波啦。其實呢個就係點解我話 Benson 好有天賦。你睇下，雖然我前後搞咗佢幾次啦，但係佢喺一日之內其實基本上已經拋波仲要入到波添。咁雖然個節奏感啊或者好多嘢佢都未話做得好好啦，但係 at least 佢拋到個波，佢入到個波先。係啦，其實阿丁都好勁啊。雖然阿丁今日拋波冇入過，但係佢其實佢拋波嘅節奏都唔係好啱，但係佢都依然係入到一啲拋波嘅動作，所以佢哋兩個係真係好有天分，好勁。咁啊，係啦，咁大家繼續欣賞剩低落嚟嘅入樽訓練啦。咁啊，其實都基本上差唔多嚟到尾聲㗎啦。最後，如果中意呢段片嘅，記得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 呢段片出去。咁我哋下條片見 ，peace。